你有冇試過一直都放唔低一段感情？可能你會唔甘心，你會不斷咁回顧，甚至乎會諗，究竟我仲有邊度係做得唔夠好嘅呢？今日咧，我就會以一個真實嘅個案，帶大家一齊去睇下，究竟呢一份執着背後，靈魂真正想你學識嘅係乜嘢？歡迎嚟到 So Charming， 我係親密關係療癒師靈性導師子瑜。如果你對親密關係、靈性覺醒、心靈成長有興趣，歡迎你追蹤我哋嘅頻道同埋 IG。Hello，歡迎收睇 So Charming， 我係子瑜，我係小師弟。今日我哋嘅主題係點樣放低一個人。咁啊，不得不相信共時性啦。咁我處理好多唔同嘅 case， 可能有啲婚姻嘅問題啦、離婚嘅問題啦、出軌嘅問題啦。咁最近咧有一批客咧，佢哋都不約而同遇到同一個問題嘅，就係佢放唔低一段過往嘅感情，甚至乎會影響到佢嘅食慾啦、佢嘅情緒啦、佢嘅工作問題啦、佢嗰個睡眠嘅質素都影響咗。咁其實點解佢哋會放唔低一個人嘅咧？嗱，不如大家咧試下，而家停一停，諗一諗，曾幾何時你有冇放唔低過一個人？而嗰個人咧，俾到你嘅體驗咧，你會覺得好多患得患失，好難掌控呢段關係，好多唔甘心，甚至乎好多遺憾喺入邊。你有冇發覺我哋好容易誤解咗呢種情感拉扯，以為就係一個愛嘅體驗，但係其實未必係愛嘅體驗，係你同過去嗰個做得唔夠好嘅自己過意唔去。咁我發現咧，呢一類型嘅個案咧，佢哋好容易誤解咗，哇！呢個就係唯一嗰份愛嘅體驗啦。咁除咗呢種體驗嘅愛咧，其他嘢都唔係愛嚟嘅。我唔會再遇到一個咧我咁愛嘅人噶啦。所以佢哋就開始話冇食慾啦，唔開放自己啦，唔俾自己去感受啦，唔打開個心去同人連結啦，shut down咗自己啦。咁啊，其實我大部分呢啲 case 上到嚟嘅時候，佢已經好清楚自己放低一段感情，只不過佢揾唔到佢嘅出口啫，所以佢就嚟咗啦。老師，咁我點樣先可以放低一個人呢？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你諗下，呢個人佢本來可能同你有好多親密，但係第二日佢可以完全變咗第二個人嘅喎。你的而且確投放咗好多感情、好多時間、好多情緒嘅代價喺入邊嘅喎，就好似你忽然之間行下街，發現自己唔見咗部電話一樣，嗰種落空嘅恐懼感其實係好大。但係我希望大家記住一樣嘢咯，就係所有我哋放唔低嘅過去，其實都係靈魂送俾我哋嘅一份功課。呢個係情關，所以當我哋願意真係好認真去復盤，究竟過去呢一個自己發生咗啲咩事，而令到我咁放唔低我自己呢？呢一個復盤入邊呢，你會發現到自己好多嘢，你會發現到哇，原來你仲有好多靈魂功課喺裏邊，你有好多唔夠愛自己嘅地方，有好多自我價值嘅問題，你就會知道哇，原來呢個情關真係靈魂送俾你一份好大嘅禮物，令到你踏上你嘅覺醒旅程。咁我都有個例子可以同大家分享下，講下個背景先啦。咁佢係一個男人嚟嘅，其實佢嗰個競爭力都好強下嘅，品味啦、事業啦、成就啦，各樣嘢其實都 OK 嘅。OK 都有能力嘅一個男人嚟嘅。咁咧佢就係遇到一個情緒比較多問題嘅一個女仔啦，原生家庭比較唔係咁好嘅一個女仔啦。咁咧佢基本上咧心靈上嘅支持啦、時間嘅隨傳隨到啦、金錢上嘅支持啦，係啦，心意上各樣嘢咧係完全做足晒嘅，簡直係惡霸級嘅暖男。OK，咁呢鋪冇死啦，係咪？係啦，咁結果呢鋪都死咗。最終嗰個女仔咧選擇咗一個乜嘢人咧？就係一個咧會 PUA 佢嘅渣男。所以咧我呢個男嘅 case 咧，佢唔係好放得低嘅，因為佢會覺得我咁珍惜嘅一個女仔，點可能俾一個咁傷害佢嘅人得到咗咧？反而自己做咗咁多嘢，但係都冇一個結果咁。冇錯啦。嗱，首先第一步我哋一定要認清一個事實先，就係我哋唔係有幾咁放唔低嗰個人咯，而係我哋係好放唔低嗰個自己。
OK， OK，咁我記得我當時問咗呢個個案一個問題，我問佢點解你放唔低呢個人嘅咁佢又講咗好多啦，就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但係得唔到回報啊，其實好唔甘心啊咁樣。然後我再問佢一個問題咧，佢深深咁進入到佢嘅內在。我問咁撇除呢個女仔嘅因素咧，你最放唔低你自己啲乜嘢？然後佢停咗好耐，佢答我覺得我自己輸咗，我輸得好甘，我唔中意個輸咗嘅自己。我覺得呢種感覺好差。所以佢其實最糾結、最放唔低嗰個位就係嗰個覺得輸咗又好失敗嘅自己，冇錯嘅嗰種感受。係，你會發覺我同佢成個溝通嘅過程，佢好多嘅焦點都係喺個外在因素嘅，但係佢好少真係去到佢個內在去睇，其實佢最深嗰個傷痛係啲乜嘢？唔係嗰個女仔唔接受佢啊，而係佢唔接受呢個會失敗嘅自己。咁鏡頭面前嘅你呢，過往嗰段曾經令到你好遺憾嘅關係，你有冇去諗過？其實喺你嘅內在，你最放唔低嘅係自己啲乜嘢？點解要揾到自己放唔低自己啲乜嘢係咁重要呢？其實好多時我哋好容易個焦點向外，覺得一定係自己點點點啦，所以我令到呢段關係唔可以繼續落去。但係其實個方向完全錯晒咯。我哋更加需要嘅係同過去嗰個唔開心、受咗傷嘅自己好好咁去和解咯。咁樣先可以之後真正放低到呢啲關係。係，呢個唔單止係關乎於你放唔放得低，而係關於你同嗰個自己和解咗未？你可以重新出發未？你可以帶住嗰個和解嘅力量，帶住對自己嗰份認同感、寬容，然後發展下一段關係未？第二點呢，我哋就係要去理解，其實對方有冇選擇你，同你好唔好呢，係完全冇關係。反而呢個係關乎於咧佢自己嘅內在模式，佢嘅選擇模式。點解咁樣講呢？譬如咁講啦，嗱，喂，你真係好似我呢個 case 咁，條件咁好，惡霸暖男式咁樣樣啦，係咪？其實好多女仔都中意啦，啱唔啱？咁但係點解偏偏呢個唔中意啊？記唔記得我講過呢個女仔有好多原生家庭創傷嘅。OK， 係，即係個男仔講翻俾我聽啦，就係當我分析落去嘅時候，我發現咧，其實佢自己都有個好唔幸福嘅原生家庭，佢父母俾佢愛嘅體驗都唔係咁嘅。基本上佢喺呢個男人身上，其實佢知道咁樣係好好，但係佢認唔出呢份係愛咯。係，甚至乎對佢嚟講，佢會覺得我唔值得一個人咁樣對我咁好。係啊，反而一個人對我咁好，我會覺得自己無地自容，我覺得自己好差，我配唔上佢。係我嘅好唔足以去回禮翻佢嘅好。其實有好大有呢啲人存在嘅。因為我喺做case 嘅過程咧，其實我聽到對方講啲乜嘢，聽到個個案講啲咩，但係其實我經常都聽到對方個靈魂喺度同我講緊啲乜嘢。OK， 係啦。即係佢會講俾我聽但係彼此嘅靈魂喺邊一個嘅學習基礎上面，佢哋需要去學習啲咩？而當我去做呢個 case 嘅時候咧，我不斷咁聽到咧其實咧佢哋之間咧相遇咧係為着某啲嘅事情，甚至乎咧呢個女仔咧，其實佢之所以唔揀對方咧，係因為佢心裏邊都覺得自己冇辦法去回饋翻對方呢份愛。係啊，個女仔心裏邊覺得自己係一個愛無能。愛無能。OK， 係啦，咁所以對呢個女仔嚟講，哇，呢份愛好似太大嘅承諾啦，佢好驚，係啦，嚇跑咗佢。係的而且確，如果你真係認真去睇，哇，呢個男仔對自己咁好，係嘛？一般嘅靚女都會覺得點㗎？好多靚女都係，收翻個丁都好啊，係咪先？但係咧，呢個女仔好特別喎，佢消失咗。係 even 呢個男仔對佢咁好，消失咗。咁呢個係 before 我係唔知道嘅事情。當我解讀俾佢聽，話佢靈魂咧其實有咁樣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個男仔先話翻俾我聽係呢個女仔咧最尾同我講嘅就係我唔知點樣回應你嘅好，係喺你面前我覺得自己好差，跟住佢消失咗。係，所以呢個男仔都好唔理解，明明我對佢咁好，一般嘅人都會好受落啦，點解佢會消失嘅？咁佢靈魂就係有呢一番咁樣嘅對話。所以有時唔係
做幾多嘢去滿足對方，而係可能對方自己本身都有個模式，可能佢會覺得原來由細到大佢爹哋或者佢媽咪教佢嘅愛就係嗰種好 PUA 好有條件嘅愛先係愛啦，咁變相佢吸翻嚟真係嘅愛人就係要咁樣對佢啦。如果佢冇處理到原生家庭嘅部分，係嗱，聽緊嘅觀眾，可能你會同我呢個男嘅 case 咧一樣嘅，百思不得其解，點解要咁黐線嘅？點解要咁傻嘅去揀一段咁樣嘅關係 ，instead of 一個對你超好嘅人嘅？可能你哋都會覺得好神奇啦，係咪？但係能量上，我見到嘅係乜嘢咧？如果嗰個人真係同佢有業力關係咧，佢哋個能量光束好容易會連上。OK，呢啲就係有業力嘅能量連結啦。我哋會好似哇對眼好似蒙住咗、麻木咗咁，以為呢個係愛嘅體驗。你好快會覺得哇有暈船嘅感覺，但係暈船之後咧係點㗎？你有冇曾經對一個人暈船，但係你發覺之後哇真係好難相處？有，一定有。呢個咪就係業力咯，呢個就係嗰個女仔發生緊嘅事情咯。因為個男仔同我講，哇，我覺得真係好傻啊，點解要咁殘忍啊對自己？然後我問佢，咁你對自己唔殘忍咩？你追咗呢個女仔咁耐，佢拒絕咗你咁多次，佢忽視咗你嘅愛咁多次，然後你都繼續堅持，咁你對自己唔殘忍咩？點解你允許自己係被咁樣回應啊？又係第二個問題，深深咁進入呢個內在。所以喺呢個層面上，你發覺原來大家都有自己嗰個相同嘅課題，先至會互相吸引。咁嚟到第三點啦，就係我哋真係要認真去審視自己嘅原生家庭模式。咁當我講到呢個時候咧，我呢個男嘅 case 咧就話唔係啊，我原生家庭好幸福㗎。嗱，大家聽住咯，聽落真係好似好幸福。咁佢就話咧，佢到而家都仲會同父母傾電話啦，年年都會一家人一齊去旅行啦。跟住咧大家都會好 sweet 啊，好講笑啊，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對話啦。佢父母都好恩愛嘅喎。但我想話俾你聽咧，所謂嘅原生家庭創傷咧，唔係下下都去到深層創傷嘅層級嘅，而係係啦。呢個原生家庭模式咧，其實大部分都係由某啲好微微細，總言之就係原生家庭就係你嘅起跑線。佢一定會造就到你某一啲嘅思維同行為，仲有回應嘅模式。咁我第一次聽落我都覺得哇，都好似好幸福、好正常咁喎。但係有 QK 嘅，點解呢？因為我同佢對話嘅過程咧，我聽到有好多好重比較深嘅對話，會將自己比下去，亦都會將自己比上去，會將啲女仔比嚟比去咁樣樣。OK， 咁然後咧我就開始聽啦，聽佢嘅靈魂喺度講嘢啦，講咗好多咧，佢冇講俾我知嘅嘢，係啦。咁係乜嘢咧？就係因為佢有個家姐啦。咁佢個家姐咧自細就好懂事啦，父母都覺得個家姐好靠得住啦。咁佢自細就定位咗自己係一個好任性嘅男孩子。但係佢覺得父母俾佢嗰份愛就係，即使我咁任性，我咁唔懂事，但係父母都好包容我，好錫我。但係佢忽略咗嘅自己，原來暗地裏心入邊有個比較，就係我好似點樣都唔會好似我家姐咁令我父母驕傲。雖然好微細，但係都有呢方面嘅匱乏。係，你點樣分微細唔微細呢？我見到呢個比較深喺佢嘅生命嘅裏邊咧，係影響好大。唔單止係關係，係甚至乎工作，係佢嘅一言一行。所以點樣分微細唔微細呢？每個人個硬度都好唔同嘅。有啲原生家庭創傷真係血淋淋嘅。係啦，有啲原生家庭你根本唔稱得上為一個創傷添。係啦，但係的確係影響緊自己嘅模式啊嘛。當我講到原生家庭創傷嘅時候，我並唔係話你父母一定點樣對咗你。其實好多時候佢哋自己都唔識愛。只係嗰個環境真真正正咁造就咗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啊。所以我哋必須要去復盤，因為答案就喺嗰個原生家庭。其實當個認知層面已經去到咁嘅水平，我哋搭咗條心橋過去，咦？我知道自己要療癒啲乜嘢嘅時候呢，我哋嘅療癒層面咧要從幾個方向。第一就係業力嘅層面要處理，
OK，正正就係因為業力嘅關係，你哋會相遇啊嘛。能量上一定係有啲嘢牽連，我哋要重新去處理。OK， 第二就係你心靈嘅創傷嘅層面，你要去和解，係啦，甚至乎要翻到去嗰個你曾經覺得好 hurt、好痛嗰個畫面，或者係嗰個最深嗰個信念，就係你童年嘅畫面開始去和解。然後再嚟就係齋和解係冇用，齋處理能量係唔 work 㗎。你一定要配合一個最重要嘅部分，就係你要有行動，你真真正正去斷捨離嗰樣嘢。即係譬如好似我哋關係修煉就做得最多嘅，做得最多關於放低嗰部分。大大小小嘅有啲係嚴重到啱啱新鮮滾熱辣，老公出咗軌，佢嚟係學習放低呢段關係。佢完咗，佢的而且確可以重新活一個新嘅自己，佢揾到自己要成長嘅方向。亦都有好多就係有一啲啦，3日唔係2日就打爆 CS 嘅電話，只要老師我搞唔掂，我要揾你療愈。就係嗰幾日之後，我真係覺得佢煥然一新，係啊，唔再打爆電話。係嗰個關鍵就係在於，即使今日你聽咗咁多，你知道自己放唔低一段關係，你而家聽晒所有嘅 point， 你搭咗條心橋過去，你知道自己要療愈嘅部分喺邊度啦。但係你願唔願意真係跳落去自己最深嗰部分去療愈自己，擁抱嗰個連自己都討厭嘅自己？所以你走唔走得出呢段關係，係同你而家呢一刻選擇嘅下一步好有關係。係你選擇可以繼續喺度聽住先，定還是唔得啦？我真係要進入下一步，我去療愈我自己，我去扭轉我嘅人生，我願意俾嗰個容光煥發，嗰個好 charming、好有力量嘅自己展現。最後同大家嚟個總結啦，其實我哋往往放唔低嘅咧，並唔係嗰個人，而係咧呢一份自己未完成嘅靈魂功課。咁所以咧，靈魂安排一段遺憾嘅關係，為嘅只係讓我哋咧更加認識自己，同埋療愈自己內在某一個部分。所以咧，如果我哋願意去復盤，咁呢一個咧將會係靈魂轉化嘅一個好重要嘅機遇。咁我哋嘅 channel 咧都開放1對1嘅諮詢啦，以及我哋嘅關係修煉課，咁啊非常適合咧一啲感情上遇到卡關啦，甚至其實都想喺親密關係中咧顯化更多幸福嘅朋友仔喎。咁如果咧有興趣嘅咧，歡迎去到我哋 So Charming 嘅 IG So Charming 子瑜係啦，揾翻個小師弟做翻個預約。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